早晨啊，喂 ，hello， 你仲記唔記得點解要去參加我哋呢個計劃，老闆？哦，係啊，攞 A 係咪叫我？係啊，係啊，因為我覺得攞 A 唔係個個得，咁點樣可以喺我人生中攞個 A 咧？係咪啊？咁話說咧，今日咧我睇咗一個 thread 啦，咁個內容係啲乜嘢咧？就係講緊個旅客啦嚟咗香港，咁佢去咗堅尼地城去影相啦。咁其實堅尼地城都係一個地方去影相嘅，佢好多遊客都會去嗰度，但係俾我發現到咧。有個鹹濕佬喎，咁佢就摸人哋個 pat pat 喎，仲要俾人哋擺埋上網喎。哦，咁大劑？係啊，咁所以調翻轉，我去觀察翻嗰個女仔嘅時候，佢個樣係冇乜反應，好大機會就係因為佢會覺得，可能係人哋唔小心去掂到自己個 pat pat 啦，咁樣。咁你喺呢一個狀態裏面，你會發現到其實嗰個女士可能係懷疑緊自己，究竟係咪真係人哋有心呢？咁調翻轉去翻去我自己嘅角度去睇翻，其實我好好彩啦，我冇試過俾人哋去摸個 pat pat 或者叫性騷擾啦。咁但係調翻轉喺一個女性裏面，當我成日去睇好多嘅 social media 嘅時候，我就會發覺哇，原來女性係都會俾人哋去由佢哋個樣啊，佢哋嘅外貌啊，甚至係佢個身形咧，佢嘅衣着咧，都會俾人哋去批評嘅。咁老闆你點睇咧？首先咧，我答咧，好多女仔咧都唔肯出聲嘅，喺個咪開俾我，係唔肯出聲，覺得會唔會係有人誤會咗，然後掂到佢個身體啦，或者覺得咦係咪我即係怪錯咗人啦，會係咁嘅。咁但係我自己嘅個人經驗咧，我就不斷發生嘅。我答你係啊，打從我咧發育得非常良好嗰刻咧之後咧，哇，連我諗11、12歲就開始啦。咁嗰陣時我可以講下少少經歷啦。我嗰陣時就冇着 bra 嘅，因為覺得着 bra 係成長咗，好似又唔靚啊個 bra whatever 啦，咁總之就冇着啦。咁但係就會喺條街度咧行過咧，有啲男人咧就會攞個踭批你啦，或者特登撞你嘅咁樣咯，係啦。咁我有陣時喺個車廂咧，我都見到呢啲嘢嘅，即係見到有啲人真係刻意去批踭或者隻腳咧，嗱，大家女士要注意，隻腳咧會摸一摸你隻大髀啊咁樣咯，係啦，或者我着得裙短啲，佢哋又會走去望咯，咁樣咯，係啦。不過我覺得還好，因為喺我即係社會工作嘅經驗入邊咧，我有一個時間咧係幫風雨蘭去工作嘅。我哋有做一啲性騷擾嘅講座啦，防狼術啦，係啦。咁同埋會有入學校咧做啲大專生嘅推廣，用一個大專生嘅形式，佢可能做一啲話劇咧去推廣。喂，其實我哋要學識保護自己。咁我哋實戰上真係有做一啲地鐵嘅情景，然後就教佢嘅幾個招數去保護自己咯，係啊。喺過你嘅說話裏面，我好明白到一樣嘢，就係自信咧，其實係自己俾自己。自信係透過去學習去增加嘅，甚至係我認為係自信係一定要靠自己，如果唔係就真係冇人去幫到你咁樣。同埋要肯定自己諗嘅嘢係啱咯，咁樣。咁但係通常我見一啲個案咧，通常都第一刻唔會出聲嘅，去到佢再坐埋嚟，咁我會點啊？其實可能有好多女仔啦，可能都會褪開嘅，係啦。咁去到第三下可能都係會避開咯，未必會同佢講話撞到我，喂，你係咪非禮我等等。因為有陣時咧最怕咧聽到一句話，喂，你望下自己個樣啦，我都要非禮你，你照下盆水啦等等。咁其實都會有啲標籤嘅，有啲人會覺得，咦，我生得唔靚係，咁佢做乜要即係騷擾我啊？咁其實冇㗎，我覺得冇分咧，你靚唔靚嘅。但係我想講咧，我今日講嘅唔係淨係想針對女性遇到性騷擾，其實男性我有啲朋友就話佢入到車廂咧，佢唔會將隻手咧擺低嘅，佢通常咧將隻手咧擺高，係啦，擺高，即係話俾人聽咧，我其實係君子嚟㗎，我唔會點樣掂你哋，因為佢話有陣時都尷尬，因為架車尤其是地鐵好逼啦，點解我會揀地鐵？我覺得地鐵係特別逼嘅，其實咁或者巴士都係嘅，咁佢就盡量去避嫌咯，係啦，咁你話男性會唔會俾人騷擾咧？我就講真，我暫時就冇特別聽過，或者個男嘅可能都有一個諗法，即係去質疑究竟係咪咧咁樣。
咁嚟緊呢，我哋咧有一個計劃就叫做星光計劃啦。咁我哋好好彩得到政府嘅支援撥款啦。咁其實我哋今次呢個計劃咧就去招募大專大學嘅青少女啊，喺7月同8月裏面咧，去學習點樣去認識自己啦，去增強佢哋嘅自信啦，同埋佢哋嘅性別定義。因為其實佢哋亦都要好清楚去了解點解會有咁樣嘅社會現象出現啦，咁樣。咁之後我哋嘅9月同10月咧，我哋就會去帶佢哋入學校，去以一個大姐姐嘅身份去教導翻我哋中學嘅青少女啦，去教佢哋點樣去認識自己啊，甚至係點樣去加強性別覺察嘅呢樣嘢。我又見咧，其實喺香港課程入邊比較少有做有教性別覺醒嘅，但我都好慶幸，我其實以前社工咧或者我讀文化研究咧，我都係有讀女性主義嘅。咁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女性主義咧係咪即係大女人咧？其實都唔係嘅，只不過我哋用女性嘅角度去睇呢個市場嘅一啲情況啦。最簡單可能係點解女仔係中意粉紅色，點解男仔係中意藍色嘅？點解女仔要玩公仔，男仔要玩車嘅？呢個都係一個反省嚟嘅。咁如果你話我中意玩車嘅，可能我哋會俾人笑啦。譬如我細個我中意打乒乓波嘅，咁我唔跳橡筋繩嘅，咁呢啲可能亦都會俾人覺得奇怪啦。咁你都開始會質疑自己，點解你會咁樣諗咧？從而你唔夠膽去表達自己咯。咁我哋個計劃咧，我知道係會將一個人嘅成長歷程去塑造啦，講下一啲生命嘅流程啦，佢哋嘅即係譬如將來嘅工作啊，究竟係做啲乜啦，或者以至出路上有冇一啲可以幫到佢哋能夠即係勇往直前嘅一啲方向。因為另外去到畢咗業之後，可能都會出嚟做嘢啦。咁結咗婚生咗仔，有可能會再諗啦。喂，究竟我應唔應該為個屋企去放棄自己嘅事業咧？咁樣等等咯。咁我眼見而家政府官員咧，大部分即係女性已經係即係不斷咁樣上升啦。咁但係仍然有一啲機構啦，或者公司咧，其實都係男性為主導嘅，係啦。係咪女性唔能夠攀起某一個職位？係咪一定要又要有一頭家咁樣先可以，或者照顧家庭先為之幸福咧？我覺得呢啲都可以探討嘅。咁同埋你頭先講到都正，我哋可以入中學嘛，翻去中學時代啦，啲大專生亦都可以咧喺佢可能我知道啊，可能有啲人咧中意讀心理嘅、社工嘅，或者佢想做老師嘅，咁佢亦都可以早一步去實踐點樣去將佢學到嘅嘢去教俾薪火相傳俾一啲即係中學生。除咗啱啱頭先所講，我哋有呢一個機會啦，去面對啲中學青少女等等啦。我哋12月咧，其實都有個嘉許禮，去嘉許翻我哋嘅大專大學嘅青少女等等啦。如果你話個計劃咁正啦，咁我哋點樣去報名咧？咁我譬如想嚟聽咗你哋嘅課程係點樣嘅，又可唔可以咧？當然可以啦，咁我哋其實最快咧就5月30號，講緊係星期六啊，咁就係下晝嘅2點至4點啦，就會喺統一中心5樓嗰度舉行一個簡介會，咁歡迎所有嘅青少女同埋家長咧一齊去參與呢一個活動嘅。咁仲有，如果你哋去參加咗我哋呢個計劃，而嗰個出席率咧係達到85% 或以上嘅話，就會有一張certificate 啦。咁如果表現良好嘅話咧，我哋仲有機會可以俾到實習機會大家添。哇！咁即係話嗰張證書就已經證明你上咗一個性別覺醒嘅過程啦，係啦。咁但係當然我知道咧個簡介會雖然喺金鐘，咁但係如果我譬如係一個學校嘅教職員，我好想 join 呢個計劃，你可唔可以過嚟啊？即係你可唔可以過嚟我哋間學校去舉行一個簡介？當然可以啦，咁如果有教職員係對我哋呢個計劃好有興趣嘅話咧，歡迎留言去揾我哋一定會去同你去商討下點樣去令到呢一個性別嘅覺醒咧，去散佈俾所有人去了解呢件事嘅。我哋呢一個報名咧就名額有限，先到先得，咁記得嚟報名啦，拜拜。